好開心啊！姐姐好開心啊！係啊，係咪好得意啊？係啊，好得意啊！爸 B 邊度啊？全部扎係咩啊？咩得？係啦，跟陣爸爸，跟爸爸。唉，太過濕嗰啲又。係啦，唔好俾佢行啊！所以冇乜地方咯。啊，我對鞋污糟晒咯。你執唔執㗎嘛？OK 啦。啲路出又唔行得嗬？係咯，但係濕嘅應該係冇人揀。係啊，都係嘅，算啦，我哋玩下啫，有小朋友。無謂搞到咁鬼核突啦！我哋都好大粒啊！嗰啲仲行多條路係嘛？好啊，行多一條路咯，冇所謂啦。慢慢咧，又唔好錢嘅，俾佢行下都好啊。豆豆，你話去邊個好啊？我呢邊都好啊。好啊，好啦，呢度都你揀啦。好啊。邊個路啊？好啦，係啦，小心好啦，你同姐姐行過嚟啦。好啦，好啦，爸爸行呢邊。爸比玩下係咪啊？揾下先，哇，有花花添啊！好，係咪士多啤梨花花嚟㗎？我媽媽都唔知喎，有士多啤梨花花㗎。爸爸你影下佢哋啊，咁靚。我幫你加住價錢啦。我哋可以慢慢。喂，唔好跪到地下，污喂，糟啊！唔得，起身，係啦，係啦，哎呦。係啦，影下呢啲嘛，姐姐可以影下㗎都。係啦。哦，你想要呢粒係咪啊？